話就係咁講啦，聽個個都聽，但係聽咗邊個去做咧？咁呢個就係我哋嘅選擇。今日慶祝聖女聖加大力納，佢都聽咗説耶穌講嘅説話，佢唔止聽，佢用佢整生去奉獻自己，為病人、為監禁嘅人奉獻自己，為佢哋獻出一切。因為照顧嗰啲患病垂死嘅人呢，一啲都唔容易，而且因為佢嘅聖德，所以好多人妒忌，所以佢受咗好多苦。但佢好甘願去受苦，因為佢知道耶穌就係一個受苦嘅僕人。所以我哋都可以從聖女嘅瞻禮入邊自己反省一下，究竟點解聖人佢哋可以聽咗之後變成聖人？我同你又聽咗啦，咁我哋會唔會變成聖人呢？